Hello， 歡迎翻嚟 Pair Pair Fu 啦。咁啊今日都開一副，你話一副就得，兩副就得。咁啊，其實佢兩副嘅唔同嘅 version 啦。咁啊，整體都係圍繞住一個嘅 topic 嘅。咁啊就係梵高啦。咁啊 Van Gogh 嘅pair 牌嚟嘅。咁啊大家見到星夜就已經唔陌生啦。咁喺個牌盒上面就係佢嘅名畫啦。咁啊然後咧側邊有啲邊位啦，係又係做到咧，即係俾翻即係相應嘅地位嘅嗰個叫咩？個輩分啊，嗰個尊重咁啊，梵高啦，咁啊都係用翻啲金燙啦，咁啊然後就係呢兩副咧都係 limit edition 嚟嘅，咁啊呢副就係限2000，呢副就限1000嘅，咁啊再開嚟睇下有冇咩分別嘅啫。咁咧然後咧後邊咧個貼紙嚟嘅，咁啊呢個位可以即係講一講就係其實如果最好咧，我想 keep 翻呢個貼紙咧，我唔會想個包裝係會抌嘅，咁但係即係 pair 牌你見到而家呢副咧，我完全未開，其實有機會我開爛咗個包裝，我就會犧牲咗呢張貼紙咯。咁呢張貼紙幾靚嘅。鐳射面嘅星夜嚟嘅，咁啊一張嘅葵扇 A 啦，咁然後開咗呢個俾大家睇先，係咁我呢個都要好小心去開，咁呢個套咧其實我都諗住 keep 翻嘅，因為呢張嘅鐳射貼紙嘅啫，大家見到即係變色鐳射啦咁樣，所以值得儲嘅呢張都，咁限量呢度啦就2000副嘅，咁我呢個 number 唔知影唔影到啊，或者唔知影得清唔清楚，咁我呢個 number 咧就係1966嘅，係啦1966呢一副。咁啊，然後中間呢個位咧，其實大睇落去咧係空心嘅，日鏤空嘅設計咧，呢個圓形嘅位係空心嘅。咁啊個背就都係個金色嘅一啲建築物啦，可能係喺翻即係梵高當代嘅時候嘅一啲嘅建築風格嚟嘅。咁啊呢度有一個貼紙啦，咁啊呢個我會毫不猶豫噶啦，我會戒咗佢嘅，因為唔戒咗佢我都開唔到。咁我又唔會話咩攞打火機去溶咗佢慢慢搣啊呢啲，咁所以呢個都即係無可避免，我都要戒咗佢。咁啊呢度又係啲金色嘅邊位啦，咁做翻。即係相同呢個呢啲嘅建築物嘅一個相同嘅設計嘅概念咁樣嘅，咁啊開出嚟啦，睇下先呢個係點樣開？呢個係咁樣掹嘅，原來 sorry 呢個係一個套嚟嘅，仲要係啦，咁啊咁樣掹出嚟啦，然後呢度有個套啦，呢個就係個盒套嚟，我爭啲以為揭開就掹爛咗嘅，咁啊呢度仲有一個盒去裝住嘅，咁啊呢度都係一個星夜嘅背啦，係啦個星夜嘅背啦，咁入邊先係牌，咁啊擠嘅時候都係咁樣擠翻落去，成副擠翻落去，咁啊兩層套嚟嘅原來係。咁啊入邊都係啦，你見到嘅手指呢啲入邊都係啦，一啲金色嘅鍍金壓金燙金嘅一啲嘅設計嚟嘅，咁啊成個盒都係啦。咁呢個幾好嘅，做兩層設計，咁就即係攞起嘅時候安全啲啦，唔使驚唔見啊咁樣啦。咁啊所以呢個做法都幾好。咁然後咧喺呢副牌入邊都係前後都係星夜啦嘅一個即係 capture 翻嚟嘅，咁啊唔係成副牌。咁啊然後掹出嚟啦，咁就會有介紹嘅，咁啊梵高嘅介紹，即係關於佢自己嘅一個介紹。咁你見到咧？呢副牌咧咁有埋啦，出自於呢個52 mils 嘅呢間公司啊，咁啊印咧就係TCC 去做印刷嘅，咁啊有寫啦佢幾時嘅即係啲簡單嘅介紹啦，幾時出世啦，幾時瓜咗啦，咁啊唔同大家睇，咁啊然後最名畫啦星夜啦就係面嘅佢都會 capture 翻部分咁啊俾你，咁啊呢個面咧都係靚面嘅，佢有做到少少。hollow 嘅呢個部分咧，即係根據唔同嘅光線，你都會有一啲嘅反光睇到另外一啲色嘅。咁但係主要都係即係我估佢主要都係面頭嗰層 coating 係做 hollow 嘅啫。咁啊入邊嗰個星夜都係畫翻原版嘅星夜俾你睇。咁啊個背就係啱先呢個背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個嚟嘅。咁不過嗰啲嘅即係呢啲花位咧，就變咗做翻建築物個牌盒最出邊俾你睇嘅卡背。係咁啊藍色做一個底色啦。咁然後都係有翻啲金邊啦，咁不過呢度就冇，唔係做燙金嘅，呢個就係印刷上面印翻一啲鐳金色啦，偏向少少銅色嘅俾你睇。咁啊前面呢個做得好好啦，咁啊後邊都係卡背一樣噶啦，咁我估應該之後嘅卡背都一樣嘅，係啦，咁啊卡背都喺呢度啦，後邊嗰啲卡背全部一樣嘅，係，咁啊呢副應該大概都係俾大家攞嚟儲嘅啫，唔會話係攞出去玩噶啦，咁啊即係根據翻唔同嘅，佢係出咗幾個 version 嘅，咁根據翻唔同嘅。畫家啦，咁去做翻唔同嘅一個版本，咁佢入邊嗰啲都係佢嘅名畫嚟嘅，咁亦都講明先，你新翻先，我唔一定係即係全部都識嘅，或者應該咁講咧，我好大部分我都係唔識嘅，咁所以但係即係基於即係藝術嘅關係啊，或者一啲即係名畫上邊可以有一啲變化咧，我都會去儲下呢啲牌嘅，咁呢個俾到大家睇先啦，咁啊呢個另面咧都係同頭先呢張係一樣嘅，咁都係另面啦。咁跟住係啦，我已經開始唔識噶啦，即係你唔好話我點樣介紹嗰幅畫，其實老實講我真係理身，我係為咗佢靚，我唔會識得晒咁多幅畫嘅，咁都係啦，所有嘅畫上邊都有一層 coating 係一個靚面嘅 coating 嚟，咁佢係可以做到即係唔同顏色地反光嘅，所有畫都係，所有呢啲嘅畫都係，咁你繼續開俾大家睇啦，都係收錄咗阿梵高嘅一啲畫，係啦，咁啊呢個葵扇啦。
咁啊佢因為咧始終都係收錄以佢嘅畫去為主啦，咁所以即係喺啲 symbol 啊同埋啲 Drag Queen King 嘅數字其實都唔係話好大嘅，真係一個設計概念或者設計特色嚟嘅。咁可能就係呢啲真係 Drag Queen King 你見到啲字眼咧係做得比較藝術字體多少少嘅。咁啊都係分翻開啦，有個格仔分翻開，咁就費事污染咗佢畫嘅嗰啲畫啦，或者避免融入到嗰個畫度嘅。咁跟住呢個階磚啦，係啦，咁呢個我估應該都係星野嘅其中一 part of 星野。但係老實講我唔係好知啊，咁都係估下啦。係咁然後就係都係啦，梵高嘅畫啦。咁我呢度略俾大家睇下啫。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，真係想自己慢慢欣賞咧，你就stop 咗條片 ，hold 住條片去睇啊。咁我呢度快 check 俾大家睇嘅啫。係咁啊，呢度有 a part of 星野啦。好，咁跟住一啲鞋啦。咁我發覺咧，其實有啲背咧，佢都已經開始係即係唔知係咪阿梵高先生。佢其實就冇 exactly 畫到咁多幅畫，或者冇咁多畫出名，咁所以都有啲係類近嘅設計，定係佢 exactly 係同一個？係啊，咁我都係估嘅啫。如果真係佢原來梵高係有畫到咁多畫嘅，原來係有好大分別啊！呢個 concept 係好唔同嘅，咁就糾正我啦。咁如果let's say唔係嘅話，就即係太舊嘅嘢，我都唔係好識或者冇特別去留意咁樣。咁都係啦。咁然後係兩張嘅 Joker 啦，咁會有唔同嘅版本嘅 Joker 嚟嘅。咁喺個樣貌上面都唔同啦。係啊，咁啊成幅畫個概念啊，都係類近翻係梵高嘅一個畫風，係咯，梵高嘅畫風嚟做嘅。咁然後咧比較真係可以砌到啦，我大概見話砌到咧，應該係4隻 A 係可以砌到翻成副嘅星野出嚟。係啦，咁呢個位就睇下先，應該係咁樣。係，我砌完之後先再 focus 翻個 cam 啊，因為近排個 cam 唔知做咩。我係用 iPhone cam 嘅，iPhone 14嘅佢嘅鏡頭嚟嘅啫，咁所以可能就係 focus on 即係有少少差嘅 focus 位。係啊，咁然後就可以咁樣編排翻出嚟啦。咁係咁樣睇翻晒係靚嘅，係啦，的確係靚嘅。咁你話會唔會真係其實有關聯，或者佢其實都係 capture 翻梵高喺即係星野入邊唔同嘅位置嘅一啲畫嘅啫。咁你話其實係咪完全可以砌得翻埋咧？未必係嘅，或者我自己排錯咗啦，咁我都唔知嘅。咁咪咁樣遲啲咯，好似咁樣，跟住咁樣，係啦。咁不過呢個就不是一個重點啦，即係不是呢副牌嘅好主要嘅重點啦。因為始終只係大家即係識嘅話，就係識呢個星野多啲咁樣嘅啫。咁我自己都係即係因為人哋同我講，或者即係以前讀書有讀過，咁係識呢幅畫多啲咁樣嘅啫。咁以牌嚟講咧，呢啲咁紀念價值嘅牌其實唔要求佢話好順暢。咁但係老實講，啱先呢啲 perfect shuffle 入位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，絕對係即係有翻品質嘅啤牌嚟嘅。係好，咁呢副嘅限二先啦，咁就嚟到呢度先。咁咧我放低呢個限二千，我就再開埋個1000，睇下同呢個限2000嘅有咩分別啊？咁其實睇到個卡背咧，我估都已經係好唔同噶啦。咁照舊啦，都係睇翻有一個貼紙喺呢度啦。咁成件事就都係啱先嘅牌盒嘅設計啦，係相似嘅，即係底色轉咗嘅。咁中間個畫都轉咗，係啦。咁照舊啦，我估攞呢副牌出嚟嗰個方法係冇變嘅。咁呢度都有一張嘅貼紙啦，都係印住咗嘅限1000嘅。咁攞牌嘅方法，即係攞成副牌嘅方法，我都係咁倒出嚟啦。係啦，入邊都再有一個牌盒嘅。好，咁都係梵高嘅介紹牌啦。咁今次係另外一張嘅。咁牌背係用翻佢自己個樣啊。係咁都係用另外一張啦。咁呢個又係 grand 啲，又係用晒令面啦，好似啱先嗰張星野咁樣嘅令面嘅。咁呢個快俾大家睇就 OK 啦。咁A 啦，咁唔同嘅，又係唔同嘅畫作出嚟啦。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你停低佢啦，又逐幅睇都得嘅。咁但我估我咁樣 show 出嚟，應該都唔會好唔清楚噶啦。應該都係梵高嘅一啲畫作 capture 出嚟嘅。係咁一啲人樣啦，咁唔同嘅人樣啦，都係其實 Drag Queen King 我估都係即係用翻人樣。而 so far 我頭先睇嘅 Drag Queen King 都係用一啲人類相關嘅，可能啱先嗰副就係個背啦，個雕像嘅背啦。咁呢副就係用人樣咁樣。
咁啊又係啦 A 莎，跟住捉卡兩張又係用翻人樣嘅，咁啊都係拎晒啦，用咗 Holo 嘅技術去做啦。咁啊然後不過呢個我就唔同大家洗牌啦。紙質嘅話摸落撳落個柔軟度同頭先嗰副即係不大相同嘅，差不多嘅。咁喺呢副可能喺嗰個背上面咧就做得再滑身少少，冇嗰個粗鞋感嘅，即係冇呢一個2000嘅限2000一副咧咁個凹凸感咁明顯嘅，呢副就再平滑一啲嘅。係咁啊呢個我就費事整亂佢啦，咁啊俾大家睇一次。咁唔好話喺話要做一啲 fanning 上面會有好特別嘅一啲 pattern 或者好特別嘅效果，咁就唔會有噶啦。呢兩副都唔會有，即係真係收藏嘅路線係比較多嘅。好，咁就今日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啊兩副嘅，咁啊一副限1000，一副限2000。咁梵高嘅畫作嘅一個 pair 牌，咁啊即係如果大家對梵高係好喜愛啊，或者對藝術呢啲好喜愛咧，其實我都 suggest 係儲一儲嘅，因為始終呢啲牌唔會話其實唔會好特別地有公司會走去無啦啦出啦，咁都係可能真係紀念翻啊，或者係有愛嘅成分底下，佢哋先會去出一副咁嘅牌嘅啫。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啦，如果大家喜歡呢啲介紹嘅就俾我 like 啦 subscribe 啦 share 翻出去，睇下有冇即係其他對呢啲藝術嘢有興趣啊，或者對啤牌有興趣嘅都可以一齊睇翻，一齊去研究翻，去分享翻一啲有趣嘅嘢嘅啤牌俾大家睇嘅啫。咁啊今條片到呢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嘅，拜拜。